佢就係我細佬 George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。打 CX。Peppa、George、豬太太同豬先生喺度食緊早餐。今日嘅天氣非常好啊 ！Peppa 同 George 好心急想出去玩啊！媽咪，我哋可以出去玩嘛？你哋要食晒早餐先可以出去玩㗎。George， 飲果汁唔好飲得咁快啊！因為 George 飲果汁飲得太快，令佢而家打 CX 啊！我哋而家可以出去玩嘛，媽咪？等 George 唔再打 CX 先啦。但係 George 而家冇打 CX 啦，係咪呀 George？ 好啦，你哋可以出去玩啦。你要睇住細佬㗎喎。Peppa 同 George 好鍾意喺花園度玩㗎。George， 我而家拋個波俾你，你要接住佢㗎喎。George， 唔好再打 CX 啦。George， 你而家拋返個波俾我，等我接住佢呀。George 啊！弊啦 ，George 打 CX 搞到佢玩唔到啊 George， 我有方法幫你唔好打 CX， 你要照我講嘅去做喎。一邊摸住你頭頂，一邊摸下個肚，做得好。而家你唔會打 CX 噶啦。Peppa 嘅方法睇嚟冇效喎。George， 你完全做錯晒啊！我知道有另外一個醫打 CX 嘅方法。首先呢，你要原地跳3次，要用單腳跳。而家就係咁揈你對手，然後再伸條脷出嚟。跟住呢，眯埋對眼，然後好快咁原地轉3次。Peppa 第二個方法一樣冇效 ，George 仲打緊 CX 啊！我諗到啦，要醫打 CX 就一定要嚇嗰個人至得啊 ！George， 我而家要嚇你啊，但係你要記住，我咁做只係為咗醫好你，唔再打 CX。記住啊，我只係詐諦嚇你㗎咋。Peppa， 你唔可以咁樣嚇 George 㗎，佢而家仲細啊。對唔住啊，我只係想 George 唔再打 CX 咋。George 冇再打 CX 啦。豬先生行緊過嚟，仲帶埋2杯果汁添啊 George， 如果你飲得太快，又會打 CX 㗎啦。我唔似 George 咁細個，我中意飲幾多幾快都冇問題㗎。